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咗一線林森嘅呢度地方啊，咁啊睇一個樓盤五月花，德豐五月花花園啦。五月花係一個大嘅呢個發展商嘅啊，大亞灣第一個智能生嘅一個樓盤啦。啊，係地鐵口最近啦，沙田 C 站係好 C 出近啊口。係，咁沙田地鐵口 C 出口出嚟咧，呢度咧就係5分鐘唔到嘅一個時間就可以嚟到呢個樓盤啦。係，咁呢個小區最大一個特點同埋價值咧，就係離地鐵口近。係，仲有一點就係而家性價比非常之高啊！單價嘅話真係6000零蚊左右啊，就可以買到啦。係，即係今日我哋要睇呢個單位咧，110個方啊，咁啊總價70萬。咁啊，其實係好平嘅，因為個業主咧係非常之急售嘅啊。單價算起身就係6300啫。係啊，我哋嘅單價啊，即係今日揾呢個樓盤啊，呢個樓盤嗰啲房源啊，揾嚟揾去咧，就得呢套咧係最筍嘅啊。係咁啊，非常之靚嘅呢套，都係屬於拎包入住嘅啊。業主間唔中翻嚟住下，保養得非常之好。啊，係啊，咁啊之前成日有好多客戶嚟問我哋啦，我要臨呢個地鐵口最近嘅，咁最近嘅喺邊度咧？就會喺呢度啦，呢度坐巴士過去就係3分鐘。係啊，誒3個站，坐巴士過去即係坐公交車過去啦，3個站啦。其實佢唔經停嘅情況下就2個站就可以到達啦。係呢個沙田地鐵口，如果我哋過去咧就係到呢個 D 出口啊。如果 C 出口過嚟嘅話，就係坐呢個 C 出口過嚟啦，咁我哋過去就係 D 出口，係非常之近啊，5分鐘可以到達啊！有啲朋友咧，我哋話推薦其他地方，但係佢話哎呀，半個鐘20分鐘都唔夠近啊！咁啊，我哋就推薦呢度啦，係啊，真係非常之近啊！係咁最近㗎啦，一線林森隔離咧就係深圳，係啊，隔離就係深圳，呢個定位就係深圳，冇錯，定位就係深圳啊！咁啊，講翻五月花呢個樓盤啦，德豐嘅呢個發展商，佢呢邊咧，佢有自己大嘅呢個商業啊，即係佢樓下咧非常之有生活氣氛嘅啊。即係你平時落樓咧，呢個生活咧非常之便利嘅，有市場啦、超市啦，咁啊便利店呢啲吃喝玩樂都有嘅啊。係，同埋咧佢呢個小區咧，我發現咧好有氛圍感啊！你睇下嗰啲，係即係生活人氣係好高啊！其實呢度咧就係可能話養老居住嘅一個，養老居住就係可能會多啲啦，因為呢一邊咧。真係好多喺深圳打拼嘅一啲後生啊，係佢哋嘅父母咧就喺屋企呢度幫佢帶細蚊仔啦，係咁佢哋咧就喺深圳打拼啦，係呢一邊咧就係佢哋就係開部揸部電機啦，係幾分鐘去到呢個沙田站呢個地鐵口，去到福田上班，然後再翻嚟呢邊，冇錯，呢啲就係屬於咩啦？心惠同城嘅呢個打工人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佢呢邊呢個小區又咁靚啦，地段又咁好啦，佢呢邊樓下咧就可以坐呢個266直達巴士咧去到呢個沙田站嘅，係有2部，作為 M187係，咁所以咧呢邊係2部巴士啦，去到呢個公交站啦，去到呢個地鐵係沙田嘅地鐵站嘅。咁啊係佢呢個五月花咧非常之大嘅一個優勢啊，係咁其實呢邊都有其他樓盤嘅，但係咧屬於佢呢個五月花咧德豐嘅呢個名氣咧係最高嘅啊，就係我而家喺呢個小區嘅。咁其他樓盤同呢度小區係冇得比嘅，冇得比啊，係。因為呢度咧呢條路直接過去，我哋定位就係坑子啊。係坑子，係即係定位就係深圳噶啦。哦，其實我哋行過去呢個小區嘅邊嗰度咧，定位直頭就係深圳啦。係好啦。咁其他小區係定位唔到嘅。咁我哋除咗呢個交通地段啦，同埋呢個門口嘅商業超市之外咧，我哋仲係享受到啦深圳嘅呢邊嘅醫療配套啦。我哋呢邊去到呢個深圳嘅呢個醫院咧，就係大概咧就係10分鐘唔使啊。哦，10分鐘都唔使，我哋直接去到醫院。係啊，呢邊去到萬達嗰邊都要十幾20分鐘啦。係。咁林森呢一邊咧，其實都唔再主要享受萬達嗰啲配套噶啦，咁最主要就係享受林森嘅配套啦，享受深圳嘅配套，係呢邊有呢邊嘅，享受深圳嘅配套會多啲啦嚇。咁既然呢個業主咧呢套房咁急售咧，我哋不如去睇下先。係，走。好啦，到咗五月花呢個110個方嘅單位啦，咁呢邊係5樓嘅，但係佢呢邊好似係小高層，小高層係最高咧係8樓嘅。係，咁佢呢邊都算係獨門獨戶噶，佢呢邊嗱係獨門獨戶嘅，咁做咗2道門啊，係2道啊，2道門嘅，呢度外面做得到嘅，係，咁佢呢邊咧就係
入門咧就贈送一個幼護花園啦，呢個係贈送個呢個幼護花園。係啊，好闊喎！一入門呢度好闊喎。係呢個幼護花園咧，就佢做埋呢個鞋櫃啦嚇，然後佢嘅熱水係擺喺呢邊。哦，個熱柱咧係擺喺呢邊嘅。係啊，仲有個窗。個窗啊！幼護花園咧就非常之靚咧。係啊，因為佢哋之前喺呢度係15年嘅樓啊嘛，15年啊，16年左右啦，15到16年啦係。當時嘅設計咧，基本上係有一個好靚嘅一個幼護花園嘅，係。以前好似呢啲面積咧係送得比較多嘅，咁啊，全部都做得大嘅。係啊，係。佢個廳好長啊，係。佢個廳好長。呢個客廳同餐廳位咧，佢係連埋一齊哦，連埋一齊，係無縫銜接啊。係，佢係3米5左右，3米5嘅一個開間，呢邊係3米5啦。係啊，3米5嘅餐廳，3米5嘅客廳。係，咁見到呢邊咧係非常之有呢個生活氣息嘅。係，應該係業主平時間唔中翻嚟住噶。係，業主咧佢唔曾出租過，自己住啦，係自己住，間中會自己住啦。佢呢邊保養得好新淨。係啊，佢係一家3、4口啦。係啊，因為我見到有啲長壯小朋友喺呢度啊，佢呢邊擺咗一部雪櫃嘅。哇，睇下佢個廚房好大，好大啊！廚房好大，啊，廚房超大。係啊，咁呢個窗都靜啊，非常大啊，窗都好大。哇，佢其實都算保養得好乾淨啦，睇下佢台面咁新啊，仲有瓷磚就全部都好靚。係啊，冇咩油漬嘅。係，我哋哇呢個廚房係嗰啲豪宅嘅標配嚟嘅，5、6個人冇問題。一般我哋廚房都係入2個人啊，8個人都可以入去。8個人係啊，你睇呢個廚房幾闊啊？係啊，係真係好闊啊！啊，佢個廳都好闊啊，佢都係個餐廳啊，做得好大嘅，因為咧佢雜物擺喺呢度啦，係啊，所以顯得咧佢比較逼啲，但係其實呢度仲留咗差唔多2米半嘅一個空間喺度。係啊。我聽啦，我睇下啲瓷磚同埋啲燈啦，全部都好新啊，好靚。係啊，咁平時如果業主好似佢哋3、4個人喺呢度住咧，都非常之足夠噶啦。係，哇，呢個梳化，哎呦，哇，咁腍嘅，有咁靚啊！呢個電視牆面係做呢個硅藻泥嘅嗰啲花紋，係藝術漆嘅，藝術漆啊呢種，滑噶喎呢種係。係啊，好有居家嘅呢個感覺咯。係，正。咁啊，佢呢個天花都全部已經做好晒噶啦。佢保養得好好啦，呢間房係。哇，呢邊仲做埋呢個風窗嘅喎。係風源窗啦。咁呢一座咧係喺小區嘅一個中間位啦，屬於中間位啦。中間位係因為個前後都係望到園林嘅。哦。係前後都係園林位。係喎。睇遠景嘅。咁我哋隔籬咧就係呢個深圳呢個。深圳。係深圳嘅坑子啦，呢邊。坑子。係坑子站。我聽講咧兩個紅綠燈咧就可以到達呢個深圳紅綠燈啊！即係我哋揸車就係紅綠，唔使我哋呢邊咧定位手機定位就係屬於深圳嘅。係咁咧。如果呢邊我哋去沙田站，嗰個沙田地鐵口嗰個地鐵站去點去咧？就前面呢條路啊。前面呢係小區呢條路咧，其實已經開通咗噶。你睇下平時我哋揸電機過去，好近咯，5分鐘可以直接去到沙田地鐵口。呢個係我哋今日重點啊！係重點啦，地鐵口最近嘅一個樓盤啦，係。如果係坐巴士過去嘅話，就係3個站。3個站啊？係。哇！經停嘅話，其實就2個站啫。咁仲近過萬達喎？肯定啦，因為能生位啊嘛。呢度定位都係屬於深圳，深圳坑子。係啊。咁啊，睇下房間啦。哇！呢個廁所係2個廁所啊，呢個大山房。哇！全部都好大。哇！淋浴間仲係更大。其實呢度完全可以擺咩咧？好大喎，其實真係好大啊！完全可以擺埋嗰個浴缸都冇問題。係啊，係真係落到咁闊嘅面。哇，話細都好大。係啊，話細都110個方喎。係呢邊喎。咁第一間房啦，呢度又咁大，佢呢間房。係當時咧，佢係做一個飄窗，然後打低可以做落地窗嘅。係落地窗。咁啊，都係望花園嘅。佢樓間佢咧係好闊噶，係樓間佢去到80米左右咧，係。咁話呢間房咧都保養嘅好新淨啦，採用有呢個粉紅色嘅一個燈啊，呢個粉紅色嘅燈。尾半個床啊，尾半個床兩邊咧有床頭櫃嘅位嚇。咁佢嘅呢個衣櫃咧係買嘅，唔係訂製嘅，係。
咁佢嘅衣櫃其實我冇咗客質量可以嘅。哇，係啊！呢間嚟到呢間第二間米奇妙妙屋嗱，呢間係仔仔房嚟嘅，應該係。哇，佢每間房嘅燈都係唔同啊，係唔同嘅一個風格。哇，佢呢個仔房係啊，好有呢個生活氣氛。係有啲凌亂啦，佢可能後尾唔陣執，係唔陣執啦。一邊嘅。唔陣執房，咁啊呢間房就比較簡單，冇擺嗰啲衣櫃啊，係衣櫃都唔想擺。咁空調咧保養得好正啦，因為佢中咗個空調衫，佢嗰啲牆面啊嗰啲係保養得比較好。係，咁正常呢度咧買翻個衣櫃啦，或者自己定製一個啦。咁房間嘅一個面積咧就好大啦，有12個方啦。就3間房，哇！佢呢間第3間房，佢呢間房特別大，係呢間主人房嚟嘅。你睇下，哇，270度嘅一個飄窗啊！佢擺咗咁大張床，呢邊仲有咁大個位置，而且仲係轉角嘅呢個飄窗。哇，對面嗰度係木棉花啊！木棉花係嘛？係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呢個鏡好多。因為呢邊咧係小高層啊嘛，基本上都係小高層。呢種洋房咧居住起身就好舒適啦。係啊，係。即係養老居住啦，我覺得會非常之正啊！係啊，見到樓下咧好多老人家細路仔喺嗰度。係，佢有呢啲活動空間啦嘛，係啲老人家嘅一啲玩嘅娛樂設施啊等等。呢個主人房係絕對夠大，真係好大啊！1.8米嘅大床，然後加埋270度嘅呢個飄窗。係啊，係可以慢慢設計好多嘢啊！係，其實呢個衣櫃嘅質量幾正㗎，仲係陶瓷嘅。係，你可以大家睇下呢度咧係一個哇嗱，你睇到呢個廁所幾大？都係咁大喎，都係咁大㗎喎。係，全部都係大窗嘅，全部大窗。哇，幾大啊！真係好闊啊！全部做咗乾濕分離。係，咁正常真係好似我哋話齋啦，真係呢個係擺浴缸冇問題嘅。冇問題，絕對冇問題啊！好闊。嗱，睇一個門咧，全部都保養得，全部都好新淨。係。我睇呢個業主有自己，應該成日都清，即係成日執屋噶，執得好乾淨噶。佢嗰啲房都好大啊！主人房又大啦，同埋呢個廚房又大啦，同埋送咗一個呢個係有戶花園。有戶花園係啦。今日露台廳3米半嘅一個廳位，餐廳客廳。咁其實呢個我哋叫做大生房啊，係大生房啦，大生房，即係每一個空間都好大啊。咁啊，佢呢邊咧就係小高層啊，咁啊屬於中間樓層嘅啊。咁之前嘅設計咧，其實佢係偏向於呢個好適宜居住嘅一個戶型嘅，係因為咧樓盤咧係德豐或者係屬於大亞灣咧，其實實力最強啦，同埋地皮最多嘅一個發展商啦，係。早期設計呢啲戶型咧，就係全部都係為咗迎合呢種當時係嗰種好居家。係真唔係當時唔係剛需嘅一個客群啦，係就為咗大家起呢啲房俾大家住咧，就係為咗嗰個住得舒服啦，住得舒服係廳大房大廚房大，連廁所都大，係啊。咁啊，佢呢邊咧，除咗呢啲細路佬高之外咧，佢呢邊仲係非常之臨心，而且佢係一線臨心啊，一線臨心啊，3線嗰啲係直接就係臨心啦。其實喺小區裏面咧，我哋攞出手機咧，平時發定位微信啊，即係發定位俾人哋都係顯示咧會到深圳嘅圈子啦。深圳係深圳嘅圈子，哇唔計之得啦。咁呢個位咧，佢係地段嘅一個價值咧係非常之高嘅，係。其實都好多人忽略咗呢點啊，即係好多人平時話去中心區啊，或者去到邊度西區啊，但係佢呢邊咧係非常之靠近深圳，非常之靠近呢個地鐵站嘅一個樓盤啊。大亞灣裏面咧就係西區裏面咧，除咗隔籬一個彭惠嗰個花園啊，同埋呢個五月花咧，五月花花園其實係至近呢個沙田地鐵口嘅。係如果話兩個樓盤嚟講，佢呢個五月花咧個名氣會高啲咯，因為佢呢個發展商係德豐啊嘛，而且樓盤咧比較大。最緊要一點咧，真係我哋呢邊呢條小區呢條路過去個地鐵口真係好快噶，係實質可以體驗下5分鐘啫，5分鐘去到沙田站嘅 C 出口，係 C 出口，係啦，咁啊，如果話中意呢個樓盤嘅朋友咧，可以 click 一 click 我哋上面嘅二維碼聯繫到我哋嘅，我哋都係有包專車接送噶。好，今期嘅視頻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